港只有一個海港城嘅海港城睇4個小片啦。靚咧！睇完4隻史料片，記得去埋海港城嘅美術館睇呢個日本工藝展。呢度有唔少藝術品，亦都同樣喺日本史料片文化藝術展嗰度展出，好珍貴㗎。咁咧，除咗下面有8間屋仔之外咧，上到嚟咧亦都有好多唔同設計師設計嘅史料片展品嘅。而咁多隻裏面咧，我哋最中意呢隻，睇下15萬，好抵啫。有啲嘢有錢就買到，但係好多嘢有錢都買唔到，就好似呢啲由大師設計嘅漢字城史料片作品一樣。我而家帶大家睇下，形、獸、愛、夢，真係好有意思。